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卡豪啊！今日咧嚟到北部都會區睇個最大型嘅 house 群，你哋估下係乜嘢？我今日邀請咗嘉賓先，小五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帶大家睇嘅咧就係由新鴻基開發嘅天聯啦。哇！入到嚟，我覺得呢度好大喎，究竟呢度幾多尺啊？都成2792尺㗎，仲要係啲3房3套加個家庭廳添。咁你又知道個花園有幾大啊？小五？我做咗功課啦，呢度嘅花園咧2578尺。咁我哋一齊望下個單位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呢個廳可以擺到4張麻雀台。唔係啊嘛，小五，我呢度係4張乒乓波台喎。喂，嚟到廚房呢個位好大喎，呢度。係啊，大過屋企個廳。等我帶大家去睇下上面嗰一層先。2間睡房都係套房嚟㗎。咁朝頭早咪唔使爭廁所咯。係啊。呢間主人房，你頭先話廚房大過你間房，依間主人房大過我間屋啊！小五就同你睇咗睡房區，咁我就同你上去睇天台啦。嚟到天台，你睇下嗰邊就已經係古洞站啦。喂，小五，下低仲有個雙車位添啊！吓？係咩？咁唔緊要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哋拍咩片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